佢說呢名女子係喺附近嘅花場打工㗎。為咗安定嗰名女子嘅情緒，警察就將佢帶到醫院作進一步嘅檢查，而事發嘅原因佢係唔清楚。聽到話有民調嘅我嘅唔知係咪㗎？咁民警咧以為咧佢追查嗰兩個嘢，我揸，唔好影啊，揸開佢啊！